各位嘉賓大家好，正向行為支持計劃經驗分享會咧正式開始。好，接下嚟咧，我哋非常之高興邀請到香港心理衛生會展能中心及智障人士宿舍小組委員會召集人陳秀雯教授致歡迎辭，有請陳教授。我好希望透過今日嘅分享會，我哋可以同業界嘅好友一齊探討點樣可以善用正向行為支持呢個手法，促進智障人士成人服務嘅專業發展，並且以循證為本嘅方向，為服務使用者去提供更加優質嘅生活。感謝黃博士同埋香港心理衛生會，你哋努力嘅付出係呢個計劃成功嘅關鍵。我亦都感謝公益金撥款資助呢個計劃。我哋先進行鳴謝儀式先。嗱，有請社會福利署助理處長康復及醫務社會服務吳偉龍先生為我哋頒發呢一份禮物。跟住我哋會頒發另一份禮物俾專業協助人士及機構，呢份禮物係星之花由本會服務使用者一同製作。冇錯啊，星之花呢個中間呢有個 PBS logo， 代表正向行為支持，而星之花呈現嘅星形呢，即係 STAR Star。我哋即將進行一個簡單而隆重慶祝計劃成果儀式，好榮幸即請到一眾主禮嘉賓到台前參與慶祝儀式。咁我哋數3、2、1先，3、2、1 ，start！好，恭喜正向行為支持計劃咧達到階段性嘅成果。喺呢度咧，祝願正向行為支持嘅精神咧喺業界繼續發光發熱。好，緊接落嚟咧，我哋邀請到香港中文大學社會工作學系榮譽研究員黃敬瑞博士，為我哋分享一下香港智障成人服務應用正向行為支持嘅實踐同埋挑戰。我哋點樣每個人喺我哋自己崗位度多行一步，件事咧就會行得更加遠，同埋咧可以令到我哋成個嘅精神咧可以貫穿得更好。謝謝黃博士嘅分享，跟住由我哋機構正向行為支持核心團咧為我哋分享實施步驟。正向行為支持嘅實施步驟由收集資料，繼而進行評估，再實行計劃，最後檢視成效。而家我哋一齊了解一下點樣一步一步咁有系統咁進行實施嘅步驟啊！有請正向行為支持核心團隊成員莫俊義先生以及張順文女士，有請。喺檢視或者檢討嘅部分咧，其實我哋都會反覆去思量翻以上嘅步驟，究竟點樣可以真係支持到或者支援到我哋服務使用者嘅需要。家庭照顧者都可以反映翻唔同嘅情景會面對個狀況，有機會我哋定咗個計劃，未必係一步到位嘅，所以將一啲嘅計劃話翻俾我哋聽，以至我哋可以做下一個步驟進行檢視同埋修訂。我哋邀請到咧正向行為支持核心團隊另一位成員咧，為我哋分享一下個案工作嘅經驗嘅，有請姚青霞女士。咁其實咧成長咧唔一定係我哋嘅服務使用者嘅，仲有我哋即係一班嘅同工啦，甚至乎係家長，我哋一齊去共同成長嘅。咁我哋捉緊每一刻嘅機會，因為捉緊每一刻嘅機會嘅時候，你會發掘到去唔同嘅地方，能夠成就每一個可能嘅。而家咧，我哋就有請正向行為支持核心團隊以及中大專業顧問團隊咧，一同到台上面咧，同我哋分享一下呢幾年咧推行正向行為支持嘅心路歷程同埋工作經驗啊！現在咧，我哋先有請呢個環節嘅主持，香港心理衛生會順天中心訓練主任張樂維先生，陪同一眾嘉賓上台。冇大家咧，都係冇今日嘅分享會嘅。最後咧，就係我要多謝一啲智障人士啦、服務使用者啦，因為其實係有佢哋咧，即係我哋望到佢哋嘅改變成長咧，先鼓勵我哋繼續去行。咁我哋而家咧就有請香港心理衛生會總幹事程志剛先生為正向行為支持計劃作出總結，有請程先生。呢兩本書我知道嘅，即係佢唔交代我都會講嘅，唔容易嘅，即係做完總結經驗，有埋中大嘅意見嚇，改完又改，先出到呢本手冊出嚟。咁呢個咧係一個即係大家入門參考，就呢度都係鼓勵大家啦，翻去都真係即係好簡單嘅，望一本書，有興趣嘅都真係多啲嘗試。俾我哋嘅工作咧就唔好我哋成日我哋其實有一樣嘢就講流程改善啊，流程改善最弊一樣嘢就係喂做開係咁噶啦，點解要改啫？做開幾好啊，係咪啊？咁但係你唔改，你點知更加好咧？係咪？咁所以都希望大家鼓勵大家都做一啲嘅嘗試試下自己唔做都好，睇下人哋做成點，咁從而咧我哋即係希望喺服務裏面咧做得更好。咁呢個咧就係服務使用者得益，家長得益，我哋自己都得益，機構更加得益。再一次多謝我哋嘅
香港心理術嘅團隊啊，同埋中大啊。感謝各位咧嘉賓同埋出席者嘅投入參與啦，盼望日後咧再有機會同業界同工咧交流工作經驗。最後咧祝願各位身心康泰，後會有期，再見。